你咪成日覺得你臀部好緊，跟住拉伸翻你嘅梨狀肌，但係都見唔到有任何效果。但係其實唔係我哋肌肉太緊，係反而我哋卡住咗喺呢個外旋嘅位置度。我哋梨狀肌太緊嘅時候，佢將我哋股骨向外旋出去，咁啊導致到我哋盤骨喺一個外旋嘅狀態度啦。無止境咁樣拉伸，因為咁樣佢只不過拉鬆一陣間，佢又好快就會緊翻啦。我哋要練嘅係我哋內旋嘅能力，咁就可以令到我哋髖關節同我哋骨盤可以自然咁樣開合，咁你就會感覺到舒服好多啦。首先我哋嘅動作要畫一個箱或者畫一張凳，大概好似我哋腰咁高就得啦。按本書抬高後面隻腳，而後面隻腳就我哋要拉伸臀部嗰一邊啦。我哋腳尖對翻我哋腳嘅中間，兩隻腳微微彎曲，大部分重量就會喺晒我哋後面隻腳，大概我哋7到8成嘅重量。慢慢向後移，我哋要確保我哋髖部係啱啱好喺膝頭哥出面少少，然後向後推。咁第一個重點就係我哋嘅重量係由我哋腳尖慢慢移到去腳踭多少少嘅。而係我哋嘅髖向後嘅時候，我哋條腰唔會有任何移動嘅。咁受我哋臀部嘅拉伸嘅感覺之後，我哋吸氣慢慢向下蹲，但我哋都要保持個力係有少少向後嘅。我哋靠隻手掹住個箱去支撐住。咁當我哋落到一個位，我哋控制唔到條腰會有任何移動嘅時候，我哋就停喺呢度，然後呼氣慢慢上翻去原位。如果想有效增加髖內旋嘅話，我有一份髖內旋嘅訓練計劃，咁你 comment 翻髖內旋，我就會 send 俾你。